我記得我睇過一個高讚嘅評論，佢係咁講嘅：我係唔捨得你，但我更加唔捨得自己一直唔開心。嚟自一個真正放低你嘅人。分手從來都唔係一個決定，而係無數次失望之後得出嚟嘅結果。或者你唔係輸喺唔夠愛，而係輸喺你成長得唔夠快。好多人喺面對分手嘅時候，都會陷入一個痛苦嘅漩渦，唔明白前任點解要直接選擇結束關係，而唔同你一齊去面對去解決感情入邊嘅問題。心入邊會唔會都充滿疑惑同埋怨氣，覺得前任冇良心，唔顧及自己嘅感受，甚至同你講，其實我好耐之前已經唔係好中意你噶啦，我亦都冇打算繼續同你行落去。但係你明明記得你哋曾經相處嘅時候，佢望住你嗰一刻，佢個眼係有光嘅。但其實喺呢一個現象嘅背後，收埋咗好多深層次嘅原因。嗱，如果你而家處於好痛苦、好想挽回嘅狀態嘅話，首先我哋要先問自己一個問題：點解喺對方咁決絕想走嘅時候，我哋都仲係想挽回？其實係因為你知道今次唔再係誤會，而係自己真係有錯。你以為分手呢件事傷得你好深，但事實上其實係你傷得佢太耐，只係喺嗰一刻終於爆發咗出嚟。其實前任提出嘅問題，我諗你一直都知道，你只係一直都覺得應該唔會真係離開我。人哋唔係你心理諮詢師啊，佢冇責任去陪你一齊對抗反覆嘅自己。而行到分手嘅呢一步，好大程度係因為自己僥倖嘅心理同埋消極嘅態度，而僥倖嘅代價就係失去對方。好多人喺感情入邊，其實面對另外一半提出嘅問題嘅時候，會好快承認錯誤，並且會好快咁樣去承諾我一定會改革。但係好多時候，意見接受，態度照舊，係咪？過咗一段時間之後，故態復萌，重複犯錯，呢一種無休止嘅循環呢，其實對另外一半嘅傷害係好大嘅。你以為嘅每一次原諒係因為佢唔捨得，但唔好忘記，原諒唔代表冇記住嘅，每一次都記得，只係忍住咗。當佢唔再嘈嘅時候，唔係好咗，而係放棄咗。人間失格入邊曾經有一句說話，叫做我唔係唔想改嘅，我只不過改唔到。但感情呢一件事，佢唔會一直等你揾翻自己嘅。其實呢，有好多伴侶變前任，並唔係因為佢哋突然間唔愛你，而係經歷咗一次次嘅心灰之後，佢終於都相信你係唔會變噶啦。可以理解被分手嘅嗰一方，佢嘅痛苦同埋難受。之所以堅持修復關係，除咗係因為真係自己意識到問題之外，仲係因為覺得兩個人之間嘅感情其實唔應該因為呢一啲問題行到盡頭。同時呢，內心想要去補償對方，希望透過自己嘅努力可以重新贏得對方嘅信任。喺好多人嘅觀念入邊，其實只要自己冇犯到原則性嘅錯誤，冇做出一啲對唔住另外一半嘅事，感情就唔應該輕易結束，應該仲有機會嘅。但老實講一句，其實對方唔係陪審團，你確實係冇做一啲天理難容嘅事，但係唔代表對方要繼續坐喺你身邊受委屈。當佢決定放棄你嘅時候，唔係因為佢唔記得愛，而係太記得痛啦。即係愛情呢件事呢，其實唔係講你嘅，而係講感受嘅。所以從另外一半嘅角度去睇，情況又完全唔一樣啦。喺日常嘅相處中，可能佢付出咗好多包容，寬恕咗你好多過錯，改變咗好多自己嘅底線。但當發現對方一直都冇真正嘅改變，佢哋就會覺得自己冇必要再去承受呢一啲未知帶嚟嘅風險。佢需要為自己考慮，放棄呢一段感情，重新開始。人會唔會離開你呢？唔係睇你有幾愛佢，而係睇佢喺你身邊受咗幾多委屈。所以有好多人嘅離開呢，其實都唔係因為唔愛，而係因為佢哋唔再相信，亦都唔再期待你會變成另外一個更加好嘅你。喺一段感情中呢，另外一半係一定會對關係有個憧憬同埋期待嘅。每次對方犯錯，佢都會選擇原諒同埋包容。其實喺佢心入邊都好希望呢段感情可以繼續行落去㗎。但係每一次嘅失望就好似一把把嘅利刃插入佢嘅心坎，而每一次嘅原諒其實都會喺佢嘅心入邊留低傷痕。到最後選擇分手，好多時候其實都唔係一個輕鬆嘅決定，反而係帶住累累嘅傷痕，心不甘情不願咁樣離開。你以為佢太狠，其實佢係太攰。你以為你會變，其實佢覺得太遲。真正打敗感情嘅，其實從來都唔係啲乜嘢第三者，而係一次次嘅下次我改。你冇想象中咁多次嘅下次㗎，佢亦都冇想象中咁多嘅耐性。原諒呢件事呢，其實並唔係因為冇底線，而係因為真係好愛你。
只係大部分嘅愛輸咗俾疲憊。我記得我睇過一個高讚嘅評論，佢話我確實係唔捨得你，但係我更加唔捨得自己一直唔開心。嚟自一個真正放低你嘅人，所以唔好以為前任分咗手之後佢會輕鬆同埋自在，其實佢都充滿矛盾同埋痛苦嘅。原本以為對方有潛力可以一齊去共創美好嘅未來，但一次次嘅失望令到佢覺得無力改變現狀，最終就只能選擇無奈嘅放手咯。呢一個時候，其實佢對曾經嘅另外一半可能會有討厭，會有怨恨，其實呢一啲都係人之常情。有能力離開你嘅人，分手唔一定係因為唔愛，更多嘅係覺得再愛落去只會更失望。作為被分手嘅嗰一方呢，就唔好將自己擺喺道德嘅最高點，覺得所有問題都係出喺對方身上，自己一啲都冇錯。其實我知道你之前都有嘗試過，想要去解決問題。如果完全冇努力嘅話，去到今日你唔會咁想挽回，而且你自己心入邊都有權衡利弊過，覺得呢一個問題其實唔至於要分手，仲可以透過以往嘅方式去化解。但可惜啊，今次唔再係僥倖嘅機會啦。感情一旦出現裂痕，如果你唔及時一修補，係好難通過以往嘅方式去解決嘅。一段感情嘅結束唔係某一個人嘅心痕，而係兩個人冇學識珍惜對方心淡之前。而你依家終於開始想努力，想要去彌補，係因為你終於都感受到失去啦。但係佢已經唔想再賭一次啦，佢唔想聽你講得有幾好聽，做得有幾慢。你唔係唔值得被愛嘅，只不過你一直都太值得後悔啦。所以好多時候，另外一半俾你嘅機會呢，唔係因為你值得，而係因為佢唔捨得你。想要真正走出分手嘅痛苦，重新開始，你就需要正視自己嘅問題，同時去理解另外一半嘅感受。你要記住啊，你可以唔挽回，但係你唔可以唔成長。而如果真係想要挽回感情，就唔可以再重複以前嘅錯誤啦，要從根本上去改變自己，學識溝通，學識理解，學識付出。唔好再用上一次失敗嘅方式去挽回今次離開你嘅人。今日想挽回，唔代表係要跪低。真正嘅改變唔係要求對方翻轉頭，而係就算冇咗佢，你都係一個值得被選擇嘅人。而真正嘅補救唔係講翻以前有幾愛，而係改變得夠深，值得對方重新相信。所以我想問你啦，你係真係想挽回對方，定係想令自己重新做翻一個值得被深愛嘅人？你想要佢翻嚟，定係你希望自己以後都唔再輸啊？愛情有迷霧，陪你睇清路。我係 Chuck，我哋一齊拆解愛情難題。